若然真係4點都中咗，咁點算咧？唔使驚，我咧而家教大家一啲少少嘅 tips，咁咧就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啦。首先咧，紮完頭髮之後，記得梳頭。要成日梳頭，因為梳頭呢個動作咧係會咧放鬆翻我哋嘅頭皮嘅，令到咧佢咧有一個釋放嘅感覺。咁樣咧梳咧我哋都要好識得去揀嘅，我哋要揀一啲咧係能夠咧卸咗到力。最好咧就係其實呢一隻梳咧係我極力推介嘅，因為佢係貼住個頭型啱啱好，我哋由前邊梳到後邊，你會感覺到咧你個頭皮咧好似咧俾人按摩咁嘅感覺嘅。咁若然真係你唔中意用梳啦，你話我從來都唔梳頭嘅，唔緊要，咁我哋可以用手，因為其實筋膜咧同我哋嘅皮膚咧係最 close 嘅，咁我哋都可以用手去梳翻我哋個頭部嘅筋膜啦。咁最簡單咧就係咁樣，我哋咁樣，其實都會有一種放鬆嘅感覺。咁當然啦，如果咧你長時間咧紮頭髮紮太耐，其實咧你會摸到你個頭皮咧係好硬，咁點算咧？咁我哋咧就可以用隻手指向後俾少少力，唔使太大力，咁樣你就可以咧鬆翻你嗰個頭部嘅筋膜，一下一下咁就得噶啦。其實咧，你咧係唔應該咧咁健康嚟做代價噶。我哋平時每一個嘅生活習慣都正深遠咁樣影響緊我哋自己嘅身體健康。由今日開始，我哋去專注呢啲細微嘅地方，選擇對自己溫柔一啲。大家記住啊，真正嘅靚咧係嚟自於健康同埋自在嘅。讓我哋學識好好傾聽自己身體嘅聲音，喺我哋追求外在嘅整潔同時，都好好照顧我哋內在嘅平衡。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嘅，記得 follow、like and share。我係筋膜放鬆師黎樂琳。